各位同學仔，大家好啊！又係廖 Sir 啊。今個月咧嚟到廖 Sir 咧嚟同大家分享下咧咩叫高蛋白飲食喎。好啦，高蛋白飲食顧名思義啦，就係咧我哋要喺日常生活入面咧增加我哋蛋白質嘅攝取比例喎，咁樣咧會有助於咧我哋身體嘅健康喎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睇睇喺呢度先。冇錯啦，我哋嘅早餐、午餐同埋晚餐咧，都可以咧增加咧我哋蛋白質嘅攝取量咧，從而咧維持我哋身體嘅健康嘅喎。好啦，咁究竟常見嘅蛋白質有啲咩嘅食物咧？包括廖 Sir 最中意食嘅雞胸肉啦、雞蛋、一啲希臘嘅乳酪，甚至乎係三文魚、豆腐同埋一啲蛋白質嘅飲品咧，都會為我哋咧補充到咧好多唔同嘅蛋白質嘅攝取嘅喎。好啦，咁究竟我哋高蛋白質嘅飲食咧，有啲咩好處咧？咁大家可以望一望下呢度先。嗱，我哋可以睇到，當我哋吸收得多嘅蛋白質咧，可以咧增加我哋嘅飽足感啦，減少到我哋暴飲暴食嘅機會，同時間咧亦都可以增加我哋肌肉嘅生長，而提升我哋嘅運動表現嘅喎。咁如果大家想喺運動之後快速咁樣回復，甚至乎咧想提升你哋嘅運動能力咧，高蛋白嘅飲食咧都會幫到大家嘅喎。好啦，咁當然啦，我哋係咪咧得好處冇壞處咧？咁一定唔係嘅。高蛋白嘅飲食咧，我哋一啲腎功能唔好嘅同學仔，甚至乎咧可能會增加到我哋嘅腎臟嘅負擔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係要嚴格咁樣咧去執行呢個攝取量啦。高蛋白飲食嘅攝取量咧，大約係你嘅每公斤嘅體重嘅1.6至1.8克咧，就為之最合適噶啦。唔好過多，亦都唔好太少。好啦，咁接下落嚟咧，就等廖 Sir 為大家分享一下咧一個食譜喎。係啦，就係一個咧廖 Sir 成日咧每日晏晝都會食嘅雞胸肉炒飯。咁材料咧就非常之簡單嘅啫，三樣嘢。第一樣嘢，雞胸肉，係啦，雞蛋同埋白飯。咁我哋咧通常都會用隔夜飯嚟做呢個炒飯嘅喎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馬上去睇下呢個食譜係點樣做啦，好唔好啊？咁首先咧，我會將啲雞胸肉咧浸下鹽水，咁等佢哋咧啲肉質變軟啦。之後咧就開始幫佢哋做調味咯。我會加落鹽同埋胡椒粉去幫佢哋調味啦。同時間咧，我又會同一時間咧準備定咧呢啲隔夜飯咯。咁就咧搞掂晒所有食材，咁我哋就開始煮餸咯。好啦，首先咧就會打雞蛋啦，然後就發蛋。好啦，發完蛋之後咧就會落油咯。咁我哋落好油咧，就開始落啲雞胸肉咧落去開始煎咯。係啦，咁當我哋咧慢慢放晒啲雞胸肉落去，開始煎嘅時候啦，咁我哋煎到咁上下就可以將佢反面咯。係啦，見到呢啲黃黃地金黃色咧，就可以開始反面啦。好啦，咁大概等我哋煮好咗之後咧，就可以拎翻出嚟咧備用咯。咁呢個時候我亦都會咧用啲鉸剪咧去幫佢哋咧剪翻碎佢，方便一陣食。好啦，之後我哋就可以開始炒飯咯。首先加入雞蛋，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慢慢等啲雞蛋均勻受熱啦。好啦，接着落咧埋我哋嘅隔夜飯落去咯。之後就將佢哋一齊撈勻佢。好啦，見呢啲白飯同啲雞蛋呢撈得七七八八啦，我哋放埋我哋嘅蛋白質啦，雞胸肉落埋去啦。之後就將三樣嘢一齊混合炒埋，最後就會成為一道美味嘅雞胸肉蛋炒飯啦。